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 Donald。咁1年前呢，我哋都嚟過 Go Park 嗰度行下，究竟有啲咩行？咁但係事隔咗1年之後啦，究竟會唔會多咗嘢行呢？咁其實呢一度呢，食嘅、玩嘅都多咗好多啦。咁又有得攀石、打高爾夫同埋游水都有啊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先。嗱，咁一行到入嚟呢，其實已經多咗好多餐廳喺度啦。咁而且咧，佢仲分咗兩邊，一邊係 Go Park，一邊係 Go Park 2。咁而食肆方面，佢都有10幾間可以俾你揀，有甜品，有珍珠奶茶，有拉麵、燒肉佢都有喎。好啦，咁入到嚟，咁而呢一間就係食 pancake 㗎啦。咁呢度食嘢咧，佢可以俾埋你有寵物一齊入嚟，就好似呢一間咁樣啊。你帶狗嚟咧，仲有8折。而呢一度咧有間餐廳，佢晏晝仲有7餸飯喎，而且白飯任裝，每位都係70蚊啫。咁如果你係喺度做嘢，或者係 Sierra Sea 嘅住戶咧，再平多10蚊。咁而餐廳名就係貓園外。咁如果你想食啲簡單啲嘅嘢咧，呢度都有個一田食堂。咁佢裏邊就有啲小食、拉麵同埋有間珍珠奶茶。咁而呢一度咧，佢都有滿記甜品你可以食，就唔使入到西貢咁遠啦。咁其餘嘅嘢食佢仲有泰式嘅嘢食啊、西餐。咁 Pizza Express 咧，佢呢度都有嘅喎。咁但當然佢就唔會有嗰個1個鐘頭任食放題嗰個啦。咁而呢一度咧有2間一田嘅喎。咁細嗰間咧就係一間便利店，咁佢就可以俾你買啲簡單啲嘅嘢食。咁而隔離咧就有間賣橡皮糖。咁前排呢一度咧就有得俾你玩呢個旋轉木馬，但因為新年已經過咗啦，所以佢就拆走咗。咁而呢一度仲有得俾你游水，仲係室內泳池。咁而行到嚟呢一度咧，超多寵物嚟到呢一度要我嚟散下步咁樣。咁今日就係平日啦，所以咧佢個攀石場就冇開到。咁如果係星期6日或者公眾假期嚟咧，咁喺呢一度佢就有個細細地嘅攀石場可以俾你玩啦。咁而價錢咧，佢呢度都寫咗就係149蚊50分鐘。咁除咗攀石有得玩，又有得游水之外，咁其他嘅室外運動咧，例如打網球、足球、籃球，呢度都有得 book 場㗎喎。咁而呢一度有啲乜嘢可以俾你玩呢？咁喺呢一度就話到俾你聽有啲咩玩，連而家好興嘅 pickleball 佢都有。咁但係咧，水上運動就例如有直立板、獨木舟同埋滑浪風帆。咁而 Go Park 1呢一邊咧，佢總共就有3層。咁佢上面嗰層咧就有牛奶冰室，咁同埋咧就有冒險樂園。咁2樓咧佢仲有一個寵物公園，咁你就可以帶啲寵物嚟呢一度玩啦。咁2樓除咗有個寵物公園之外，佢仲有個晴空花園，同埋有一間餐廳喺度。寵物公園就係喺呢一度啦。咁呢一度除咗有個寵物公園之外咧，仲有啲凳可以俾你坐喺度嘅喎。咁如果真係唔係太熱的話咧，坐住喺呢一度，再望住呢一個景，你都咪話唔正。咁而佢戶外方面咧，都有得俾你用餐嘅喎。咪就咁 scan 個 QR code咧，我相信就可以送上嚟俾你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行去 Go Park 2呢一邊啦。咁呢一邊咧，主要就有間大嘅一田超市、巴士總站同埋有燒肉食。咁而呢一邊咧，仲有間譚仔米線。咁入到嚟咧，佢仲有萬寧啦、日本城佢都有一間喺度。咁仲有啲補習社啊、音樂啊，咁呢度都會有嘅。咁呢一度咧，除咗有燒肉食之外，隔離咧佢就有一間食 pizza 嘅。咁而最後呢一度咧，佢都有間一田嘅超市，不過咧就唔係好大間嘅啫。但係主要嘅生果、蔬菜、凍肉，佢呢度都會有。咁而且有啲嘢佢都幾平喎，因為始終唔係好多人，所以有陣時佢啲嘢咧都會幾抵。而行到入嚟咧，其實間超市就真係唔係好大嘅啫。你耐唔時都會見到有啲肉，佢會有個 sale 喺度。咁而呢一度都有啲特別嘅，就係佢呢一度咧有幾張台可以俾你
冰啲杯麵嚟食，咁同出邊嗰啲一田咧都有少少分別。咁我哋今晚就會嚟試下呢一個一人燒肉，究竟好唔好食啦？咁餐廳雖然就唔算話好大間，但係啲位就會擺晒兩邊，坐起上嚟都幾舒服。而最正嘅就係食完成身都冇油煙味。咁而呢度咧有啲醬料啦，同埋有啲鹽胡椒喺度。咁第一份餐就到咗啦，我哋就嗌咗牛小排，咁大概100g 度啦。咁佢就跟咗個麵豉湯、沙律同埋白飯。咁當日食嘅時間我哋就冇睇清楚。咁其實只要你嗌咗一份套餐，沙律同埋白飯都係無限任食。咁而佢沙律咧就主要係得青瓜、一粒嘅車厘茄同埋少少嘅黃蘿蔔同埋椰菜墊底。咁個沙律食落去咧都尚算做新鮮 ，OK 嘅。咁除此之外，我哋就嗌咗一碟豬牛雞3拼同埋一個雞髀菇。咁而另外嗰碟和牛咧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我就唔要湯，就加10蚊，要罐可樂。咁好啦。當然就要即刻燒肉啦。好啦，個牛小排就食得啦。咁第一嚿呢，我就乜都唔點，就咁試下先。其實個肉呢已經有少少嘅調味，咁啲油香都幾夠，同埋個肉味都幾濃，都幾好味。跟住就試呢一個和牛，我哋個和牛就煮好咗啦。咁喺煮嘅時間呢，我已經加咗啲鹽同胡椒落去。好食得，肉質都好腍，油香好夠，同埋個肉味都好濃，哇正喎呢個！整體啲肉都幾高質 ，OK。完啲牛咧，我哋就試下菇先。不過咧，呢3片菇就要成12蚊啦，都有啲貴。好啦，啲雞髀菇都差唔多煮好啦，食得菇咧我就加咗啲燒肉醬落去。咁呢一隻咧就係辣嘅，個辣醬食落去咧有少少似餘君益，個味道都 OK 嘅，唔錯。跟住就食呢一個3拼，咁有雞啦，有豬同埋牛。好啦，個豬肉就食得啦。咁豬肉咧偏薄咗啲，咁個豬肉食落去咧，佢有少少焦香味嘅，咁所以都幾正。同埋基本上咧，佢都做咗少少嘅調味，咁所以咧唔使擔心個味道，就咁燒完食就已經得啦。啲豬肉食完咧，我哋就試埋啲牛啦。咁個牛都燒好啦，可以食得。咁呢隻牛咧就係我嗌3隻之中最薄身嘅一隻。咁呢個食落去咧，無論係個肉質同個油花，同頭先嗰2隻比咧，都有啲分別。呢隻真係好一般，同埋啲脂肪位有啲硬，呢個麻麻地。好啦，跟住食埋個雞先。咁我點埋少少嘅黑椒去食。呢個雞咧，我哋燒燶咗少少個雞皮，咁所以食起上嚟咧有少少燶味。咁但係個雞咧都冇乜特別嘅啫，整體嗰個豬牛羊嗰個咧就遜色咗少少。咁如果你叫套餐的話咧，你就可以嚟呢一度攞雪糕食。咁我目測佢都幾多口味，經過店員嘅推介，佢話呢一個最多人食，所以我就拎咗嚟食啦。檸檬雪巴。咁而另外嗰個餐咧，我哋就拎咗柚子雪巴，食翻個檸檬雪巴。咁食落去咧，個檸檬味都幾夠，都幾酸，都唔錯。咁而另外嗰個咧就係柚子，咁個柚子食落去咧，個柚子味都好香濃。但係食完和牛咧，我就個人覺得食翻個檸檬解一解膩會好啲。但整體兩個都好食。食飽晒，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。先講咗個價錢先。我哋2個人總共食咗424蚊，純粹以價錢嚟計，的確係有少少貴，但係餐廳嘅環境同埋食物嘅質素都唔算太差，同埋你唔叫和牛嚟食的話，其實都係100零蚊一個餐啫。去開高拍嘅都可以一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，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，可以撳埋隔離個 Super Fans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